今日想分享下點解唔應該練 Hanon， 同埋點解應該練肖邦 Etudes。例如係肖邦 Etudes Opus 10嘅第一首啦，呢首。點解咧？因為首先 Hanon 係 unmusical 嘅嘢，咁可能大家會見過一啲 post 話 Hanon 唔應該 unmusical 咁練㗎，你應該加好多嘢俾佢，你應該轉調，你應該要漸大漸細。咁但係既然我哋已經有咁多咁靚嘅 tonal music， 咁多例如肖邦 Etudes 寫得咁出色嘅作品，點解我哋要揾一啲 dry musical exercise， 然之後去加啲嘢落去咧？然後你呢個技能係咪可以 translate 到去你學其他音樂咧？例如貝多芬明明寫咗嗰扎嘢俾你，然後你嘅選擇係喺上面再 on top 加啲 musicality 落去咩？咁既然係咁，點解你唔直接學跟喺個譜上面寫嘅 musicality 咧？同埋佢既然作曲家寫得嗰個 marking 上去，同埋佢寫嗰啲音其實係有關係㗎嘛。咁我哋係反而要學識睇佢哋嗰扎音咁寫嘅時候，原來個作者係想表達呢樣嘢咯。咁呢個技能係你要真係學一啲 musical 嘅作品先會，呢個 instinct 先會 develop 到。好，咁第二就係咧，我唔覺得 Hanon 練到嘅技巧係擺到落去你學其他更難嘅 composition 嘅。例如 Hanon 第一首佢冇一個冇 thumb under 嘅 exercise， 你邊度揾到一隻歌係裡面啲 scales 係冇 thumb under 㗎？好少咯，即係除非你講 BB 嗰啲 five finger scale 嘅嗰啲好入門嘅歌啦。咁基本上就算你彈索納天啊，已經都 thumb cross 咗咁多次啦。然後就算你彈，然後你隻手又係唔會喺同一個 position 度爬嚟爬去嘅。就算你彈 Czerny 都係 in third 啫嘛。你練呢啲都有用過，練呢個。咁係啦，仲有你練幾多隻呢啲歌，同埋幾多次，同埋幾多年，先至可以會變成由呢個去到呢個咧？咁既然呢一隻歌咁好聽，點解你唔直接練佢，反而係要練啲唔關事嘅嘢咧？同埋你練呢隻難啲嘅歌嘅時候，你學到嗰啲 skills 係應用到喺你學其他歌嘅喎。但係你學呢啲咁嘅，你合埋眼或者你睇住劇都彈到，講住嘢都彈到嘅歌，究竟有咩意思咧？係啦，呢個就係點解你唔應該再學 Hanon， 反而應該學肖邦 Etudes。講開又講啊，呢隻肖邦 Opus 10 No. 1，相信冇乜人聽完係會覺得唔好聽嘅。而我咧，亦都用咗好多年時間，當然唔係淨係學呢隻歌啦，但係都 on and off 練呢隻歌練咗好耐。咁我都有少少心得可以 share 俾大家嘅，但係咧，我又冇理由免費 share 俾大家㗎，咁咪全世界都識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想整一個 online course，係 share 下一啲練習嘅方法啦。係，除咗練習方法，仲有咩？即係彈琴就係練㗎啦。係啦，咁然後呢個 course 可能賣1000蚊，1000蚊學一隻歌，但係呢隻咁勁嘅歌喎，好好聽喎。係啦，呢個 just an idea。係，再講。